各位同學，今日咧老師會教大家點樣登入學校嘅內聯網，亦即係我哋成日用嘅電郵系統。咁咧方法好簡單嘅啫，同學只需要咧連結到學校嘅網頁啦。咁學校嘅網址咧已經印咗喺學校嘅家課冊第一頁嘅封面嗰度噶啦。咁去到學校網頁咧，同學只需要咧撳一下呢個紫色嘅連結啦，寫住內聯網嘅。咁撳一下之後咧，就會去咗我哋學校嘅內聯網系統 Office 365嘅登入系統噶啦。咁你會見到呢度兩個空格啦，上面嗰度咧就係輸入翻你嘅登入名稱啦，下面嗰度咧就輸入翻你嘅登入密碼嘅。咁我哋咧只需要輸入我哋嘅登入名稱啦。咁登入名稱咧，老師會喺電腦堂啦已經俾咗你噶啦。或者咧，如果唔記得咗或者唔見咗相關嘅資料咧，同學都可以輸入翻相關你嘅學生編號。嗱，咁我哋而家一齊睇一睇我哋嘅點樣去登入我哋嘅 Office 365嘅系統啦。咁啊，首先輸入翻個登入名稱啦。咁注意呢個 number 咧，每個同學咧都唔同嘅。咁然之後後邊咧輸入翻你學校嘅域名啦。Salesian.edu.hk 咁之後咧，我哋就輸入翻我哋嘅密碼啦。咁密碼亦都喺電腦堂老師會俾你啦。咁咧輸入個密碼之後咧，嗱好多時我哋都會見到呢個版面嘅。咁係咩嚟嘅咧？咁可能我哋嘅舊密碼已經過期啦。咁我哋就輸入翻個新密碼啦。咁舊密碼好簡單嘅啫，我哋輸入翻頭先你登入嘅密碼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要輸入一個新嘅密碼咯。咁注意啦，由於保安嘅關係啦，我哋嘅密碼咧一定要由大細階嘅英文字母啦，加上咧數目字去組成嘅。咁所以我哋咧設計我哋密碼嗰陣時咧就要注意啦。好，設計好你嘅密碼之後咧，我哋重複喺最底嗰度咧輸入多一次之前我哋設計嘅新密碼，然之後就撳呢個儲存 save。咁之後咧，佢就會跳翻出個畫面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再輸入多一次新嘅密碼。咁咧，我哋就可以成功登入我哋嘅電郵啦。咁咧，如果首次登入嘅同學咧，可能高年班嘅同學咧，我哋呢度咧就要揀翻相關嘅語言啦。咁其實揾翻相關語，我哋就用翻香港特別行政區嘅中文啦。時區咧，我哋就揀翻香港嘅時區啦。我哋拉落去咧，就揾到+8小時嘅一個時區，你會見到噶啦。好，之後我哋撳儲存啦。咁我哋嘅電郵咧就可以啟用噶啦。咁至於低年級嘅同學咧，應該上個步驟咧已經老師幫你去做咗噶啦。嗱，去到電郵嘅界面，我哋要發送一個電郵俾老師咧，其實都好簡單嘅啫。嗱，你會見到呢個部分咧而家空白嘅，因為我哋冇郵件啦，冇任何郵件啦，所以呢兩部分咧都係空白嘅。咁呢一個部分咧，其實就係你一啲郵件嘅一啲簡介啦，而呢一個部分咧就會顯示郵件嘅內容嘅。咁我哋點樣去 send 一個郵件或者傳送一個郵件俾老師或者同學嘅咧？好簡單啦，我哋撳左上角咧，呢度有一個叫新郵件嘅掣嘅。咁撳咗一下之後咧，我哋咧點樣揾到老師嘅一個名稱咧？見唔見到呢度有個收件者咧？我哋撳一下收件者呢度。咁要揾老師嘅名咧，其實都好簡單嘅啫。我哋撳一下呢度搜尋人員。咁預設咧，老師咧，我哋男嘅老師咧，我哋就 Mr. MR。咁只需要撳咗 MR 之後咧，再撳一下呢個放大鏡嘅符號咧，男老師嘅名咧就會顯示噶啦。咁我哋雙重點擊啦 ，double click。咁你見到老師個名上咗嚟呢度咧，撳確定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傳送俾，例如傳送俾我啦。
咁呢度你會見到個名啦，咁就代表成功噶啦。咁傳送俾女嘅老師又點做呢？同樣啦，我哋都係撳一下收件者。咁女老師呢，我哋預設咗係 Miss 開頭嘅 MISS。咁呢，撳一下搜尋嘅符號，咁女老師嘅名呢就會全部喺度噶啦。咁揀翻相關老師啦，例如 Miss Lam， 我哋 double click。咁咧 Miss Lam 個名上咗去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就會即係代表成功啦。再撳確定，咁你見到我哋同時間咧就可以傳送俾兩個老師啦。好啦，主旨部分即係話呢封郵件嘅即係一個主旨係乜嘢啦？咁我哋輸入翻相關，例如可能係一份功課嘅，咁我哋就打翻 homework 啦。咁輸入完相關嘅主旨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撳一下插入呢個掣。咁插入呢個掣有啲咩用呢？咁其實就喺翻你部電腦上邊啦，揾翻相關嘅一啲文件，或者你做完嘅 PowerPoint 啊、Word document 啊，或者啲相片呢，咁就可以喺電郵裏邊呢作一個附件傳送俾老師噶啦。咁例如我哋而家示範一下啦，撳一下附件，咁我哋去翻相關嘅一啲可能係你嘅文件夾啦，咁揾翻一啲唔同嘅一啲嘅文件啦，咁我哋咧就可以，例如我哋撳兩下呢個文件，咁咧佢就會自動咧插入咗喺我哋嘅郵件裏邊噶啦。咁如果咧我哋揀選錯咗，或者咦唔係呢份文件喎，咁我哋好簡單嘅啫，我哋撳一下呢個交叉呢個掣咧，我哋就可以刪除呢份文件，我哋就可以由頭做過噶啦。咁如果檢查過整份郵件咧都冇問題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撳傳送呢個掣，咁郵件就會傳送俾咧收件者，亦就係我啦，或者 Miss Lam。咁同學要注意啦，由於我哋傳送嘅郵件咧，我哋冇得翻轉頭話刪除翻份郵件噶啦。咁所以我哋咧傳送郵件之前咧，我哋徹底檢查清楚收件者係咪你想傳送俾嘅人咧、對象咧？你嘅主旨有冇寫好咧？你嘅電郵嘅內容有冇寫清楚咧？你嘅附件亦都有冇錯誤咧？嗱，如果檢查清楚冇咧，你先好撳傳送呢個掣。咁同我記住啦，翻屋企咧多啲善用我哋嘅內聯啦，多同老師去溝通啦，善用我哋嘅內聯網去交你嘅功課啦。嗱，咁如果有問題咧，亦都可以請教翻你嘅電腦科老師嘅。